而家我喺度整緊煎蛋，我食塊煎蛋加啲茄汁，就當一餐咁食算啦，幾好啊！而家我已經識得煎嘢，可以自己煎嘢食俾自己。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可以自己識得煎嘢。其實煎嘢都唔係好難嘅啫。我以前覺得咧煎蛋咧係即係會好驚啲油彈咯，但而家咧我煎蛋唔驚呢樣嘢啦。我好放膽去煎蛋啊！依家嚇個蛋幾靚，煎得耶！煎蛋煎得幾靚幾好。好啦，整完啦，可以食得嘢啦，耶！